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又有營養嘅節目。今日我哋身邊咧有一位註冊營養師啦，叫做 Queenie， 歡迎你。咁今日咧又講下一個 topic 喎。我哋好多人屋企咧都會有嘅急凍喺度擺喺雪櫃上，即係冰格上邊嘅。通常都係後備啦，我哋即係冇嘢食嘅時候啊，或者好肚餓嘅時候啊，咁我哋食嘅。咁就係餃子喎，想講下餃子嘅營養係點咧？咁坊間好多啦，而家又有鋪頭又有好多餃子啦，跟住又有啲煎啊、炸好多種食法啦。咁唔同嘅文化又有啦，係咪？有啲韓式嘅餃子，有啲日式嘅餃子啊，等等，好多元化嘅餃子模式。咁裏邊嘅營養素究竟係點咧？咁我哋想分享一下喎。好，冇問題。咁咧，我哋睇下今年2025年3月啦。咁我哋消委會喺個選擇月刊嗰度咧，都有登一個小型嘅報告係關於餃子嘅喎。咁咧，佢就睇咗市面上一啲預先包裝嘅餃子啦。咁當中有包括中式嘅餃子、日式同埋韓式嘅餃子嘅。咁分析翻佢個營養素嘅含量啦，包括總脂肪啊、飽和脂肪、蛋白質、鈉質，即係鹽嗰啲啦。將佢個營養素含量咧由小排到去大，再攞個中間數值咁樣啦。阿 Wing， 不如你估下邊一種餃子係比較高脂肪啊？邊種餃子比較高脂肪？嗱，我哋講緊有咩啊？韓式、有日式，係啦，仲有咩啊？仲有中式嘅餃子啊，脂肪量高咧，我估脂肪可能係差唔多，或者韓式嘅高少少，會唔會咧？冇錯，你係咪有偷睇到個報告咧？未睇啊，不過諗都諗到啊。係嘅，冇錯啦。見到今次消委會即係睇咗咁多個樣本啦，平均嚟講咧，全部餃子一齊睇啦，每100克嘅餃子，大概有9克嘅總脂肪嘅。睇翻3隻餃子咧，其實係有啲相近嘅。韓式餃子就略為高少少啦，9.7克咁樣嘅。OK， 嗱，100克嘅餃子，呢100克餃子呢個字係點樣理解咧？即係約莫嗱，我哋普通餃子啦，咁如果100克餃子大約有幾多隻到啊？嗱，餃子真係個大細爭好遠喎，係啦。通常韓式餃子大隻啲嘅，30幾克一隻都有嘅。中式餃子、日式餃子咧就通常細隻少少啦，大概17至20克左右一隻嘅。100克嚟講咧，中式、日式嘅餃子可能就大概係5隻左右嘅。OK， 即係5隻到就約莫就有100克啦。OK， 咁除咗我哋留意脂肪，其實有冇啲乜嘢我哋需要都要再睇下咧？梗係有啦，鈉質鹽呢樣嘢咧都係我哋需要留意嘅，尤其是一啲患有高血壓嘅朋友仔啦。留意翻平時食嘢嘅鹽分攝取啦。餃子其實都可以好高鈉質㗎喎。咁點為之高啊？嗱，頭先講緊約莫100克啦，即係可能又係5隻左右啦。咁會有幾多？約莫有幾多度嘅鈉質或者鹽分喺裏邊啊？大概每100克嘅餃子嚟講咧，就有大概360去到475毫克嘅鈉嘅。根據呢個食安中心嘅定義啦，高鈉嘅食品咧，即係每100克嘅食物有多過600毫克嘅鈉就叫高鈉啦。相反，低鈉質嘅食品咧，即係每100克少過120毫克嘅鈉嘅。我哋見到其實市面上嘅餃子又唔可以叫非常之高鈉啊，又唔可以叫低鈉咯。OK， 咁即係唔算好高，不過你又想像唔到，其實佢裏邊都有成400零嘅鈉喺裏邊嗬。咁所以咁我哋做啲咩要值得留意嘅地方咧？即係如果我哋揀餃子食嘅時候，咁鈉係我哋要小心啦，係嘛？咁脂肪我哋又點咧？頭先你提過有9克啊等等，咁有冇會再睇下我哋嘅飽和脂肪係咪高嘅咧？屬於？係嘅，因為好多時即係出面啲餃子，尤其是有肉餡嘅餃子啦，好多時都會混入一啲肥豬肉落去嘅，製造一個好滑身嘅口感啦。好多時令到個餃子嘅脂肪含量，尤其是係
飽和脂肪嘅量就會更加高嘅。咁我哋睇翻今次個報告啊，每100克嘅樣本嚟講咧，全部嘅樣本嚟講，咁啊飽和脂肪都唔算太高嘅，好彩嘅大概2.7克左右啦。咁啊3款餃子都係相近嘅，係啦。OK， 咁即係都係要都係要小心喎嚇。係。OK， 咁除咗呢個之外，咁我哋如果食一餐嘅時候咧，咁有啲人餃子就當一餐㗎啦嘛。咁我係咪食唔知我食10隻餃子咁當一餐，係咪都叫健康咧？即係還是要點樣配搭會健康啲咧？如果用食餃子，嗱，咁啊，如果真係食10隻餃子做一餐啦，咁啊，即係大概去到200克左右喎。咁個鈉含量嗰方面咧，咁啊，我就會比較擔心一啲啦。咁啊，好容易都會去到我哋每日建議嘅鈉嘅攝取都已經去到1/3喎。咁啊，同時地好多時啲朋友仔咧食餃子都會食碗麵啦，又整個湯底，譬如落啲雞粉啦，落啲好重鈉嘅一啲調味料去整個湯底嘅。咁其實一餐嚟講咧，咁啊非常之高鈉啦，咁啊啲高血壓嘅朋友仔就真係要更加小心啦。咁我哋就會建議翻餃子其實都係好方便嘅一個食材啦。咁都有佢嘅價值嘅，係啦。咁不如即係每一餐較低少少個份量，大概5至6隻左右再配1碗到碗半嘅綠色葉嘅蔬菜啊，呢啲常備嘅蔬菜好似菜心啊、白菜仔啊咁樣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湯底方面就當然少落啲鹽會更加好啦。OK 嗱，咁其實即係好多時我哋都會有即係餃子湯麵㗎嘛，好普遍。咁其實即係提到又冇乜菜，咁你餃子啊出邊嗰陣又係啲starch 即係澱粉質，你個麵又係澱粉質，咁個澱粉質比較高啲喎，呢一餐係嘛？係。咁所以又未必係最好嘅選擇，但係好似又自己感覺好似好健康哦，餃子湯麵啫嘛，冇乜嘢，但係其實裏邊都有啲脂肪啦，個纖維又未必高喎，因為個菜又未必多啊，咁所以頭先提到就係要食翻多啲菜。OK， 咁但係而家坊間有啲素餃喎，素餃又係咪好啲嘅選擇咧？係嘅，咁素餃咧就睇你點樣睇啦。今次消委會個報告咧就冇特別講明佢有即係參考素餃子嘅營養啦。咁我自己就上網去睇翻，即係大概10款嘅素餃子嘅營養啦。咁見到蛋白質方面咧，其實都相近嘅。每100克嘅餃子嚟講咧，都有差不多係1隻大雞蛋嘅蛋白質，即係1兩7克嘅蛋白質左右啦。鈉含量方面都係相近嘅，係啦。但係因為素餃子就冇咗一個動物性嘅食品啦，咁佢相對佢個飽和脂肪量都比較低嘅。OK， 咁素餃子可能好啲嘅選擇喎，因為佢脂肪低啲啦，不過個鹽分同普通有肉嘅都係類似，咁所以素餃都係一個比較我覺得唔錯嘅選擇嚇。咁 OK， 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，講咗餃子啦，我哋要留意嘅地方啦，就唔好淨係諗住餃子麵就一個好健康嘅。其實我哋可能要加翻多啲菜係嘛，個麵嘅量係咪可以少啲咧？如果你食咗幾隻餃子再加麵，就真係好似好多澱粉質嘅嘢。咁同埋揀餃子嘅時候都睇下啦，韓式啊、中式啊、日式啊，係咪有啲韓式又會高啲啊，有機會。咁所以揀餃子嘅時候都會睇下嗰個脂肪啊，跟住再睇埋個鹽分啦。咁素餃都係可能一個比較好啲嘅選擇嚇，大家鹽分就差唔多啦，兩邊有肉冇肉都係，好嘛？咁留低下邊留言啦，俾啲 comment 啦，跟住咧就再 like 啦 subscribe 我哋好唔好？希望再大家一齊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會令到多啲人睇到呢啲健康正確嘅營養信息 ，which is 都係我哋呢個頻道想做到嘅嘢，大家一齊幫手 share 出去啦。OK， 拜拜。Hello， 嚟緊咧5月中咧，我哋就會第一次做呢個嘅 YouTube Live。咁咧而家仲籌備緊啦，我希望大家俾啲意見，呢個 YouTube Live 咧可以有啲咩題目啦，或者大家想我哋傾啲乜嘢啦，都係我哋 open 出嚟嘅，俾大家去投票。咁可以下邊咧，我哋個 Facebook 啦或者 IG 咧，你喺下邊留言，咁我哋就會收集晒啲意見，跟住就會決定5月中嗰個嘅YouTube Live 係講啲乜嘢，或者大家想聽啲乜嘢，好嘛？希望有啲互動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